68蚊一煲，你4個人嚟，絕對係一人有2碗嘅，夠晒抵食。個扇骨仲煲埋個湯俾你，唔收錢，68蚊啫。鄉鎮台山端賓先至做得到。嗱，嚟到台山食黃鱔飯最平就係呢一間噶啦，68蚊，你3、4個人嚟食，飯就絕對夠食，而且啲黃鱔骨仲滾埋個湯俾你添啊！呢度呢離台山嘅二和溫泉、喜運來溫泉非常近，22分鐘車程咋。家家酒樓，哇！今日年初五，竟然唔加價，年初五啊，鳩屎！所以嚟啲鄉村飯店食飯就係好大咁樣啊，夠平、夠靚、夠正，唉，攞晒獎嘅大佬。哇！唔早啲嚟都冇台嘅，幾靚嘅大廳。台山黃鱔飯68蚊一斤，跟住呢芫茜葱滾埋個鱔骨湯俾你，白切雞半隻78蚊，炒個白菜心都係20蚊咋。做雞有那麼久？78蚊半隻嘅騸雞，嚟啲鄉下食靚雞，78蚊半隻，148蚊成隻。所以嚟啲鄉鎮呢，啲鄉下地方食呢，就可以食到又平又靚嘅好嘢。哇！真係好有嚼頭啊！黃鱔煲仔飯，你睇68蚊，唔少黃鱔噶啦。跟住啲鱔骨攞嚟滾芫茜豆腐湯，鱔骨湯免費嘅，睇芫茜豆腐。鱔骨湯、黃鱔骨、芫茜豆腐湯，睇幾多黃鱔？68蚊，呢個湯又大煲又好飲，啊，好正好正！呢煲黃鱔飯呢，冇講佢好唔好食先，冇講佢有幾多黃鱔，淨係講佢68蚊一煲，你4個人嚟，絕對係一人有2碗嘅，夠晒抵食。啊，幾多黃鱔啊！喂，不得了，佢真係好多黃鱔㗎，68蚊，好靚嘅台山米，乾身起嚟又唔硬，好香啊！簡直就係又好食又超值。佢啲黃鱔有啲特別喎，我感覺係炸過嚟咁樣話，佢比較乾身嘅喎，個口感唔同話。平時啲黃鱔咧腍嘅，但係佢唔係，佢乾身起嚟咧有啲香喉喎，真係好特別，唔怪得話攞個獎啦，係同其他嘅黃鱔飯做法係完全唔同嘅，特別嗰啲黃鱔啊係甘香嘅。有乜唔明嘅就嚟都會山莊揾我啦，我哋依家都會山莊免費食黃鱔煲仔飯，仲有木舟蜆啊！凡係提前打電話過嚟預約食無花果浸雞，就免費送一煲黃鱔煲仔飯，或者係木舟蜆，只能二選一下，記得提前預訂啊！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